Hello，我哋今日嚟到呢間全新嘅9房11次，佢都係未開賣嘅。咁呢，佢就會有兩邊泊車位，應該就每邊可以泊到2架車。咁嗰邊都有個門口，都可以泊到2架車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先。咁但係呢個呢，就要小心線咯，因為呢個位有少少線。你睇隻狗幾得意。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，其實佢分咗2個廳嘅。嗱，呢個第一個廳，呢間真係靚，全新梳化勁大張，卡拉 OK 乜嘢都有。呢度仲有兒童嘅，即係小朋友玩嘅嘢啦。跟住仲有一座呢個有個小小波波池啦。咁仲有個呢個係咩？吧台咁樣，餐台都有一張嘅。咁但係佢就分咗2個廳。嗱，你睇下佢嗰啲煲啊，全部都係新嘅微波爐，咁佢都係用電磁爐㗎啦。咁我哋嚟到個廳，後邊仲有個廚房喎，啲餐具都幾齊添喎，仲要。好，咁呢度咧就係第一個廳個廁所。咁好啦，我要出去啦，因為咧佢呢度每一間房咧，佢嗰個design 都有少少唔同，佢每一間房都有少少唔同自己嘅特色啦。咁都係咯。咁我廁所就一樣嘅，咁我就淨係入一個廁所，咁然後咧就逐間房影俾你睇。咁呢個就係出邊2張長台、2條上滑梯、2個泳池，個燒烤爐都係新嘅，未用過嘅。咁我哋而家入第一間房。佢係有2張雙人床啦。佢每一間房咧都有啲小朋友嘅擺設咧，都係唔同嘅。咁但係佢哋個廁所大概都係差唔多咁樣嘅。我頭先好似全部都冇浴缸。咁我陣都入去睇下啦，咁樣。嗱，呢度係第一間房。咁我哋而家去第2間房啦，都係2張雙人床啦。嗱，你見佢啲擺設係有少少唔同，啲 cushion 啊會有啲唔同。我唔記得影，有埋風筒啦。呢間屋係仲有陣新屋嘅味。咁佢其實都話未搞掂晒嘅。咁我哋而家入第3間房，都係有2張雙人床。嗱，你睇下嗰個，即係每間房嘅擺設都有少少唔同咯。跟住而家係第4間房，第4間房都係2張雙人床啦。呢個係蘑菇凳啦。睇下有冇浴缸先。我頭先好似見到係冇浴缸。咁佢全部都會有套廁㗎啦。9間房。好。嗱，個泳池其實都 OK 啊，佢唔係細嘅個泳池，不過係分開咗2個。好，跟住呢個係1張雙人床。嗱，你睇下擺設全部都唔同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順路行咗上去先，啱啱好就兜1個圈。咁呢度上去咧就係上去上滑梯上落去嘅。呢度咧都係個浴缸喺度，有一個浴缸喺度，有個月亮喺度。咁呢度一條上滑梯啦。嗱，俾你睇下，全新㗎9房11次啊。不過呢度周邊就乜嘢都冇嘅，講真。但係如果揸車嘅話咧，落去大概1分鐘至2分鐘咧，係可以去到一間 CJ 嘅。咁中途咧都會有一個，你睇下幾靚。咁呢個都係上滑梯啦，應該有2張凳啦。咁就會去到 CJ 嘅。咁呢邊咧就會遠離咗市區㗎啦，因為佢係喺虛擬嗰邊啦，即係點講咧？水上市場再過㗎啦，呢個係。好。咁我而家我唔記得去到第幾間房呀。呢度有個位坐，有啲凳啦，幾好。咁呢一間房咧就有3張雙人床。
嗱，每間房佢都有少唔同嘅特色，廁所基本上都一樣咯。佢其實可以開個雲燈啊，開個雲燈俾你睇。嗱，佢啲燈好啦，我又要去隔離嗰間房，不過唔記得第幾間房啦。總之呢度係有9間房噶啦，跟住呢度咧係有2張雙人床啦，又係有少少唔同啦。廁所都係有套廁嘅，然後第幾間落雨啊？第幾間房啊？呢個我唔記得啦，應該唔知啊。呢度有2張雙人床啦，咁廁所我唔入去啦，因為都係一樣嘅。睇下幾大？好，跟住呢間房有2張雙人床，都係有少少唔同嘅擺設啦。咁我哋而家去埋另外嗰個廳嗱，陣間我唔兜圈啊，因為我哋又要去第2間啦。嗱，呢個係第2個廳嚟㗎啦。第2個廳其實個格局都係一樣，不過呢度就擺一張波台啦。咁啲 Uno 啊，呢啲都會有，係啦。卡拉 OK 呢邊都有，唔使爭。張梳化都係一樣咁大張，都有個吧台啦，應該有個廁所喺度㗎，我估。咁嗰度唱 K，呢度飲啤酒咪都得嘅，邊度飲都得啦。嗱，呢度應該係個廁所嘅。哎呀，賴嘅，唔係喎，呢個廚房嚟嘅，呢個廚房有棟門。哦，呢個係用明火爐喎，呢個廚房。廁所應該呢度啦，咁樣。係，咁個廁所就喺呢度。好啦，咁呢間係全新㗎啦，係真係都係未有人住過嘅一間9房11呎全套廁嘅 pool villa。咁我哋陣間再見啦，有啲拖鞋俾你着添。好啦，拜拜。但係周邊乜嘢都冇㗎，拜拜。